我因為販賣翻版光碟，俾法庭判咗入嚟。呢啲體驗真係一次就夠啦。教導所入邊全部都係年輕嘅犯人，除咗體力鍛鍊之外，教導所亦為我哋提供教育課程同埋實用嘅學科訓練。雖然體力鍛鍊係教導所規定要做嘅嘢，但係仲有好多學習課程可以因應我哋嘅能力同埋興趣而編配嘅。我比較中意上電腦堂，不過我亦都報咗英文科同埋簿記科，希望可以攞多幾張證書，第日揾嘢做都容易啲。偉明都好俾心機讀書，佢報嘅會考同埋編文學會考試都讀得幾好。你哋先排申請嘅考試費資助都批准咗啦。偉明，俾啲心機啊！我相信你得㗎。今日開始啦，頭先呢個講咗啦 ，Section B 啊 ，I am proficient, I speak English， 邊個識串 English 啊？好，俾你試下。其他同學仔，我哋留意住佢啊，睇佢冇算錯字。點啊？考完試應該輕鬆下啦。唉，唔知得唔得？如果考得唔可以等下次啊。希望今次得啦。你實得嘅，俾啲信心自己。林偉明，一陣打完波去見一見校長。Yes sir。好良好消息喎，祝你好運先。承你貴言啦。偉明，恭喜你啊！你編文學會嘅考試合格咗，希望你會考一樣攞到好成績啊！知道，都係全靠你同埋老師嘅鼓勵同埋教導，我繼續努力㗎啦。記得繼續努力啊！接住就係頒發證書嘅時間，我哋恭請黃博士頒發證書。媽咪，會考得咗啦。係啊，你好乖啊！你有生性做人啊，會啊。